Yo，三條友亂咁噏，我係活縮醬，我係Charlie 吧，係吹死咩？又係我啊，Oscar。你冇擾亂我啦，大佬。我哋今集又請到 Oscar 上嚟啦，好歡迎 Oscar。走啫，係開始今集之前咧，我要買一買廣告先，又買廣告係啊，因為嚟緊我10月咧就會跑一個馬拉松啊，半馬拉松啊。咁啊，之前都有分享過噶啦，咁我就為一個慈善活動去跑嘅，咁就想籌到錢俾幫助一啲早產嘅嬰兒啊，premature baby。咁啊，如果有興趣支持我去跑半馬嘅咧，就依家下邊有 QR code 嘅，你只要撳入去，跟住咧就撳3個0啊、4個0啊，咁就 OK 噶啦。咁啊即當係籌款啦。咁啊10月我跑完之後有成績，我會公佈翻俾大家聽噶啦。好，咁我依家就不停咁樣訓練緊。好，真係好努力㗎，我哋真係好有意義，真係好努力㗎，係啊，好真係好努力係。咁我哋今集講嘅咧就好同我哋其實住喺澳洲好切身嘅喎。係咁係咩咧？就係如果啊，即係屋企啊，你發現有啲少少嘅維修啊，你究竟會選擇去自己做啊，定係打電話？唉，你埋嚟幫我搞個廁所啊，你幫我搞啲燈啊，你會係點樣處理嘅咧？即係OK，舉個例子啊，即係唔好咁誇張啦。舉個例子，譬如可能你個星盤漏水，咁你會係揾人嚟處理啊，定還是去自己研究下究竟呢個係啲咩星盤啊？個 parts 係點樣啊？因為你喺澳洲呢，其實你去 Bunnings 咧，基本上都買到晒所有嘅嘢，大部分嘅 parts 都買到噶啦。基本上你睇你揾唔揾到啦。你會係自己研究啊，定還是去唔好理啦，都係打俾個通渠佬，叫佢嚟搞佢啦。咁樣咧，自己你話自己真係自己搞下先咯，會自己玩下先。我有咁嘅興趣咧，係咯，即係好似你話漏水，咁你咪去Bunnings買個水龍頭換咗佢啫嘛，好容易啫嘛。你最即係你咁你咧？同埋我覺得而家嘅科技咧，即係你可能又有 AI 啦，又 chat，即係又有 YouTube 啦，你變咗好多渠道咧。冇錯。因為以前你就算你話你想做，你有咁意思去做，你未必識做，你可能要問朋友，就可能複雜咗。但係而家咁多social media 啊嗰啲嘢可以幫助到你。以前你要睇文字點做，而家淨唔使啊。YouTube 有個 video 教埋你點做，實際上有嘢睇。你咁樣擰呢度，咁就變咗。我都會咁做咯。以前就算係文字都係嗰個 menu 啊，你唔係上網揾到噶嘛。嗰個 menu 係攝喺你個床下底，係啊，即係你唔會揾到話你屬於個咩 model 啊咁樣噶嘛。咁你哋最勁咧，自己屋企 DIY 過啲咩咧？整過啲咩咧？如果你自己最勁屋企，填翻個埲牆咯。真係㗎，即係咁樣。牆譬如呢度有個窿咁樣喎。係啊，之前搬嚟呢度嗰陣時，車房嗰陣時有個窿㗎。咁咪補翻個窿。係呢啲咁嘅石膏 plaster 板咁樣補翻個 plaster。我都補過，補到㗎，補到，都要磨㗎喎，係嘛？補完之後又要係啊磨下咯，係啊，好大工程㗎，係嘛？係啊，我試過自己換門鎖，跟住唔係揾人嚟換門鎖，點知條友咧就攞錯咗個鎖啦，跟住咧門咧無啦啦有個咁大個窿。跟住佢唔理，佢話得啊，你去揾個地方自己揾啦，可以，跟住就好容易嘅咋，跟住就搞掂啦。跟住我又真係聽佢講，就真係聽佢講，點知好多功夫嘅，咁係咯，就一個咁大個窿，即係其實人哋咧可以做乜攞隻手穿入嚟，跟住咁樣開開門就已經得㗎啦。其實係真係㗎，咁最後點啊？最後我咪自己搞咯，自己換咗個鎖，自己去 Bunnings 買咗啲 plus， 即係嗰啲 filler 嗰啲嘢，fill 完佢，跟住最尾都要成道門拆出嚟，跟住就磨咯。磨完之後咧，跟住咧又要 paint 完之後咧就要再整多浸 gloss 喺上邊，咁樣就整翻靚佢。係咯，即係最後都整得靚嘅。其實都幾有麻煩嘅，但係最尾自己搞掂，起碼真係慳翻幾嚿水咯。有滿足感啦，係嘛？有滿足感。
同埋慳翻幾嚿水，真係好有滿足感咯。係即係你起碼其實自己整到啲嘢啊嘛。其實唔知慳唔慳幾多嘅。其實你嗰度油唔係用好多，但係你又買一啱。啱 Gloss 又唔係用好多，但係你又但係嗰條友 call off fee 都已經百幾蚊啦，係係啊，咪先而家澳洲 coffee 好興150蚊㗎。咁啊乜嘢都冇，就咁睇啫係喎，啊都150蚊噶咯，出嚟出係啊嚟。有啲嘢冇得避免嘅，即係我哋而家今集講 D.I.Y 啦，但係其實有即係 D.I.Y 即係你 do it yourself 啊嘛。嗯，其實有啲嘢就係 don't do it yourself 嘅，即係可能有啲係關於電啊，係關於煤氣的 gas 啊，即係 do it yourself 嘛。 don't do it yourself，即係好唔建議你自己做電同埋係做煤氣啊 gas 嗰啲嘅，因為嗰啲係喺澳洲係好嚴格嘅，真係冇牌，水電牌咧就係係唔可以做嘅。係因為如果萬一屋企有啲咩事啊，即係可能火燭啊，係保險係保險唔 claim 㗎唔會包嘅。係即係因為你唔係因為經過一個專業人士去做，所以水電係完全唔建議大家自己 DIY 㗎嚇，大家聽清楚啊！我哋而家講緊係一啲好簡單水係邊啲啊？水唔係水，即係佢哋叫水電啦，電啦，電啊，電啦，嗯同埋煤氣啦係啊，我諗你，electricity 講水係 plumbing。 electrical 同埋plumbing OK 嘅，plumbing OK 嘅嗯，即係你唔係 wastewater 嗰啲都 OK 嘅，係你就咁普通屋企水喉 OK 嘅。係咁但係你講到如果電同埋 gas 咧，就一定係唔可以嘅。嗯，你唔好諗住掹條電啊，係駁條電好簡單，都係同色，我都知好簡單嘅，但係係真係唔可以做啊！千祈唔可以做啊！咁吹水咩咧？有啲咩勁嘢喺屋企做過？其實我真係冇乜勁嘢，因為我冇乜呢方面嘅天分天分嘅，真係。即係好似有時冇逼不得已，就係譬如我有一次個廁所爆水，係即係佢係嗰個馬桶蓋咧揭起咗，即係上面個馬桶蓋揭起咗咧，佢啲水係咁即係四方八面咁湧出嚟，噴出嚟。因為佢嗰嚿膠我都唔知乜鬼嚟，個膠總之係裂咗咩都好啦。係咁我一手揞住佢，一手就打電話，打俾嗰個邊間公司嘅嗰個emergency 啊，試下。試下我同事。佢後邊嗰係啊個水缸啊，係啊，即係其實你可以揞住佢，閂咗個水掣先。係係啦，係啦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因為我唔熟呢啲嘢啊嘛，係所以我又喂大佬，我唔係成日爆屎，唔係爆屎，即係爆個水命啊，我就係一路揞住佢，一路打電話俾佢，跟住佢又話哦，sorry，你個 expire 咗，你記唔記得你有打俾我㗎？哦係咩？係你有打俾我嘅，水出嚟嗰次喎，係你仲有 send message 俾我，你 send 咗張相俾我，喂緊急事，係我而家唔係個屎坑嗰度漏水。真係我而家打俾你啊有個 parts，人哋叫我去換嘅。係你覺得我去賓寧買到嗰個 parts？唔係咁，但係嗰陣時係已經完咗，冇爆出嚟啦嘛。冇爆出嚟嘅係，但係係已經同一件事，停咗同一件事嚟㗎嘛係啦，同一件事嚟㗎嘛。後尾咧，我唔知點樣打俾邊個 friend 嘅時候咧，佢就叫我咪打俾我咯刪個水掣先。咪打俾我唔係咯。唔係，佢嗰陣個 friend 叫我刪個水掣先，跟住我話邊個水掣啊？跟住揾到係啦，即係喺呢對面街咧，嗰個 pit 嗰度隔離嗰個水掣啊。係，咪即係呢啲就係好似係周星馳嗰度，即係呢啲嘢我就會盡量嘗試自己做先，但係因為我本身嘅技巧 skill set 係啦唔喺嗰度所以，skill set 唔喺嗰就度。但我都會一定係會，同埋有另外一啲咪就係可能換下啲簡單嘅啲水龍頭啊，即係嗰啲 YouTube 有嗰啲咯。嗯，但係你 YouTube 話咩都有啊。有一次咧，我勁搞笑就係我叫嗰個 technician 嚟換嗰個乾衣機嗰粒掣，因為佢出煙有啲燒窿咗個粒掣。嚇？係啊。乾衣機嗰粒係啊掣出掣煙。係啊，即係佢個開關掣咧，唔知點解佢即係後面黑咗啊？應該係唔知咩事，總之黑咗啦，咁咁就唔 work 㗎啦。係係啦，咁我叫佢嚟啦，咁又要俾 call fee 啊150蚊啦，係跟住又佢，因為其實我叫佢嚟之前咧，我自己都開咗，我開咗嚟睇睇先，跟住見到喂黑晒，你仲應該黑係嘛？係咪應該係呢嚿㗎啦？跟住之後佢咁我聽人講水電唔好自己搞啊嘛，咁我咪call 佢嚟啦，anyway 都佢嚟到佢又唔知發生咩事喎，但係佢係電工嚟嘅喎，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啦，。我話會唔會係嗰度咧？跟住話可能係，跟住我話會唔會係需要換呢一個 part 咧？
應該佢應或者該係。仆街。跟住咧，然之後咧，佢就過咗唔知幾耐之後，過咗幾日之後就拎咗個 part 嚟啦，就換咗 part 就 work 咯喎。所以以後咧發生同一個問題咧，都發生咗一兩次之後，我都自己換。你諗下，叫佢嚟，佢又係做翻同一樣嘢，係佢又又開咗。望翻嚟添喎，仲要係嘛？佢冇問我嘅，係我話會，因為我見到佢睇咗好耐，都唔睇乜鬼。好尷尬，如果佢問翻你呢個問題，係啦係啦，究竟係邊度有問題咧？係。你話唔話到俾我聽邊度有問題？即係我話俾呢個好尷尬實際上會唔會係呢個嘅問題咧？佢話哦，應該係，係所以你老實我講，你俾翻張單佢添啊！係，所以最後嗱，我叫佢嚟，佢搞掂晒成全部嘢，180蚊收檔，你180蚊200蚊，我自己換嗰陣時，我上 eBay 8個幾一嚿，我自己換完就8個幾咯。係啊，係係啊。真係好誇張。呢度所有嘅 service 或者 call fee 都係人工㗎咋，係啊個 parts 其實好平㗎咋。係啊，係我擰個螺絲啊，大佬。冇錯係咪先？唔係冇錯，你佢真係幫到你個 call fee 俾得即係係俾得合理嘛？係有啲真係埋嚟睇一睇㗎咋。係啊，俾你把嘅，你俾翻我啦，我教你點樣整啊。有啲仲而家要硬食 call fee 喎，係啊，係啊，即係佢一定要收你 call fee 先，係之後先再判斷你有咩問題，再收你第二次嚟，係再收你 parts。我第二次通常就唔收 call fee 㗎係嘛？第二次唔收 call fee，但係佢已經食咗你第一次 call fee 啦嘛。係係啊，即係你唔可以話俾佢聽，我覺得個 filter 有問題，你嚟同我換 filter 啦。係話唔得㗎我出嚟睇睇我要睇睇先，嗰個150蚊、180蚊，我收硬你㗎啦。係咁我下次換 filter 啊冇嘛， part 啦，係啦我，冇 pass，我聽日再嚟。次次都冇 pass 啊係，佢哋唔會帶啲 pass 喺個車度。梗係唔會啦。係啊，我最勁嗰次啊，最勁嗰次係擒上咗個天台，即係嗰個天係咪叫天棚？唔係騎樓，唔係騎樓， Roof 係 Roof 係啊頂啊！屋頂。個原因係咩咧？因為我屋企漏水，係屋企做嘢。係係跟住係 Siri 出同我跟住講嘢。 Siri 就係幫你解決咗個問題。唔好咁危險啦，胡都添。咁啊，屋企漏水做咗一嘢漏水啦，跟住之後咧就咩事咧？跟住就發現樓上個天花板咧有一笪黑咗，即係好似發咗毛咁喎，就知係漏水啦，跟住滴水啦。跟住打去保險公司，保險公司話你係漏水啊嘛，跟住佢話要整嘅，知道要整噶啦，但係保險公司就話你一定要整咗上面漏水嘅地方，佢先會幫你整入邊嘅嘢嘅。係哦，咁我就膽粗粗，又唔係膽粗粗嘅，我都好撚大膽嘅。擒咗上去，擒2樓又擒咗3樓，擒咗上去，跟住原來就發現舊嗰個水機咧，即係嗰啲water cooler 啊，嗯，對上佢哋裝嘅時候咧，嗰啲去水嗰啲喉咧，佢哋冇帶咗落去個吉塔嗰度係去水，係佢就咁喺流晒個 roof 嗰度流嘅咋。嗯，哦，咁我心諗搞乜嘢啊？係跟住之後度好晒啲 pipe 嗰啲 size 啦，跟住又去賓寧，跟住又買幾碌 pipe，擒，第二日又擒上去，我真係 DIY 連埋呢樣都 DIY 係咪連埋 DIY 咪黐，因為嗰陣時我係做水嘅，咁我就知道原來佢啲水嗰啲膠啊喺邊度買啊，或者已經嘅車已經有晒嗰啲膠㗎啦，跟住咪逐條喉咪黐嗰啲膠喉駁翻去一個正常嘅去水嘅地方，搞掂好晒啦，打俾保險公司，搞掂好晒啦，係咪 OK 㗎啦？OK 冇問題㗎啦，跟住佢咪叫佢揾人嚟整翻入邊咯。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已經係最厲害㗎啦。擒到上3樓，你知我屋企嗰度有兩邊又斜㗎嘛，其實都好高㗎嘛。高啊，係啊跟住擒到上去，我仲要之後再擒第二次喎，又漏水喎。喂，你而家講起咧，我都試過擒起，不過我冇3樓，我2樓。係2樓都好恐怖啦，係又係漏水，有啲發咗毛啦，黑黑地啦，我又係擒咗上去，因為你知嗰啲 call 又好鬼貴噶嘛，係我直情係擔張梯問鄰居擔張梯駁由地下上1樓嗰個 garage 個頂，再自己收翻張梯，再擺上去，再擺上去2樓，係擒咗上去，然之後咧去到咧，我發覺原來嗰啲嗰啲叫咩啊？瓦片嗰啲瓦片瓦片有個移咗位，有個窿。我頂你，仲要嗰個瓦片咧係邊邊嘅，
哦，去到最邊係啦好難 reach 啊係啦，所以我一個人啫嘛，因為係係啦，咁我自己慢慢咁行埋躝去。過去啦係嘛？係啦，慢慢咁你要重心又低，雖然我已經夠矮啦，咁呢度去到咧你講啊，唔係我講啊。係啊，上嗰時嗰條樓梯咧又喺度驚佢喐，你明唔明啊？我明啊。即係你驚佢嗰個唔夠斜啊嘛。係即係呢啲你而家咁講，我就記得係危險㗎，我我仲要排2次喎。係隔咗冇耐之後又漏水喎上面，係跟住之後發現咧我個熱水機漏水啊，哦就係啲舊式嘅熱水機有個水機喺個地下嗰度，就原來個用法咧就係佢先 send 啲凍水上去個天嗰度，即係個天棚嗰度，跟住咧用啲熱能熱咗啲水啦，先再去煲嗰啲水嘅，嗯咁咪唔使嘥咁多電咯。哦因為經過個太陽曬過嗰啲水嘛，就係嗰嚿嘢漏水，我又擒上去咯喎，跟住琴日原來發覺嗰個嘢漏水咯喎，打電話去嗰啲換熱水機、熱水爐嗰啲咧，哦嗰啲真係好好賺。佢走埋嚟，跟住我同佢講：哦，聽日你嚟睇啦，又係150蚊 call fee 啦。嚟到跟住話：哦，我同你換呢個點3500蚊啦，同你換咗佢啦。嗯心諗3500蚊，你吹波啊真係嘛？鳩講嘅啫佢哋。跟住話：冇 stand 哦，我轉頭打俾你啦，即刻上網睇。佢講同一個 model，我打去第二間公司去 quote 啦。跟住同我講話：哦，我哋有貨啊，1500蚊同你搞啦。第二日同你裝埋。係啊，即係大家咧，就算去揾上網揾到任何人幫你嚟睇 quote 俾一個價錢你咧，都唔好信啊！永遠都係高3個嘅，人哋嗯都係 at least 2至3個，你嗯先好決定。即係佢當下咧，佢會逼到你話：哦，你而家唔換啊，你會冇熱水嘅喎，你點嘅喎。嗯你今晚、聽晚成個禮拜都冇熱水㗎唔啦。好信佢哋係啦，出邊總會有人幫到你嘅。嗯佢哋嗰啲係好為咗要賺你嗰啲快錢咧。係你諗下喎，我之後揾到個人嚟係裝1500蚊啫喎，係啊同一樣嘢啫喎。係啊，第一個人 call 我3500蚊喎，佢1500蚊已經賺咗㗎咯喎，已經賺咗㗎咯喎。佢再收3000蚊嘅賺你得仲多你諗下佢係幾過分啦？係因為佢就係會睇到你個急切性，係啊你冇熱水，係啊你屋企有小朋友，係佢就即刻開大個價。呢啲真係好搞啊！呢度係有呢樣嘢出現嘅，係啊即係唔好諗住西人主要係因為冇事政，府冇 standard，係啊係啊呢啲一樣嘢啊嘛。係。係啊所以佢哋咪而你自己個人你又換唔到咧，係咯，即係你又水電你又自己做唔到嘛，係咁你一定要揾嗰啲人搞嘛。係所以呢樣嘢大家要小心處理啊。係啊，係特別澳洲啊，澳洲呢啲係好搞啊，係係，非常之小心。除非佢有 outline 到佢要做嘅嘢，同埋點解 quote 你咁多，嗯，係然之後你攞佢要做嘅嘢同另外一個 quote。係去比較去比係啊。如果你話哦佢3500蚊去做多好多樣嘢嘅話嗯，justify 到佢點解會貴過人哋咁多，係咁都可以叫合理啦。仲有但如果喎，淨係好似機換機咧，咁就真係好啦。仲要喎3500蚊嗰個咧，我問佢嗰部即係舊嗰個水塔啊，你會唔會幫我拎走啊？佢話要加錢啊，仲要加錢，係啊，仲唔知加200定250去 disposal 啊？係跟住1500蚊 call 嗰個咧，我問佢：哦，你係咪舊嗰個幫我拎啫嘛？係正常，我哋係咁做係咯。咯，係咯，係咯。係咯，心諗原來正常係咁做嘅，係啊原來有人係唔正常嘅方法去賺你啲錢。係咁你應該寫個 bad review 俾佢啦。我咪呢個應該係要㗎，呢啲要宣傳下我㗎。唔想嘥時間去做嗰啲嘢。呢個唔係嘥時間，你希望將來嘅人都受惠啊嘛。係係啊，所以即係屋企 DIY 都好啦，即係可能你都要需要某一啲 tradie 同你合作嘅，大家都要小心價錢啊，嗯個 scope of work，即係佢嗰個做嘅嘢嘅範圍係幾多啊？大家要好清楚。因為水機我都有換過嘅，我都有攞個 code 嘅。係咁有一個係真係貴，即係貴成1000蚊嘅。真係啊，咁但係佢同我講，因為佢會幫我打翻個 footing 落去嗰個地下，係然之後先安部機係，rather than 就咁安部機喺個地下咁又唔同喎。嚇，咁就唔同啦。佢解釋到俾你聽，咁但係對我嚟講，有 footing 冇 footing 我冇所謂啦，㗎嘛，係啦，你懟部機落去就懟部算啦機我要用翻有雨水得啦。係啊唔係咁，另外嗱，我哋今日講咁多 DIY，頭先咁講啦，其實好似你咁講，好嘅 tradies 同唔好嘅係真係可以價錢同埋手勢爭好遠嘅，嗯係嘛係即係令到你成個結果，就算你價錢差唔多，但係呢一個手勢好好多，手勢冇咁好，真係爭好遠啦。係係咁我哋嗰個其實 WhatsApp 群組咧，係
都可以用嚟做下呢啲資訊嘅分享。做下啲手勢，係啦，即係做手勢啦。即係譬如如果我哋 WhatsApp 群組裏邊，特別係澳洲啦，係嘅人話，我而家喺墨爾本東區，我想揾一個乜乜乜師傅。係咁如果真係大家真係用過嘅嚇，手勢好，價錢係公道嘅，係亦都可以分享 share 下係啦介紹翻俾係啦大家咯。咁啊，我哋可以幫下啲真係公道而又誠實嘅 traders 可以有多啲工啦。絕對有嘅，即係係啦都用過一啲係唐人，即係未必係香港人啊，唐人嘅好老實嘅，係啊，即係好佢無論計個價錢上面啊，所有嘢都係好公道嘅，佢哋又唔會收多一分錢，做嘅嘢都係做足俾你嘅，係啊，所以即係我哋有呢啲嘅content，我哋都會分享嘅。係咁所以如果你哋入咗我哋個群組啦，係啦，咁都可以享受，即係唔享受啦，都可以分享到呢啲資訊俾大家聽咯。即係大家都唔想大家捉招噶嘛。係啊，即係唔通我見到你，係你換嗰部機3000幾蚊，我會笑咩？我唔會噶嘛。係我記得我哋係咪之前有一個人話搬屋，跟住我哋又俾個 contact 佢㗎，有係咪嗰個？搬屋記得喺係啊群組入我哋邊都會有係哦，好似係喎。係啊係啊係啊，好似係喎係啊係啊即係呢啲嘢係就係即係個喺個群組入邊係啊就會發生咯。係啊係啊， OK，又或者群組入邊可能有啲水電工係嘅啦，係嘅喎人士啊，咁你哋都可以推廣下自己係嘅你一講已經有幾個嘅名喺度出現咗啦。係嘛唔？係我哋係啊群組裏邊真係有啲 handyman 啊真係有係真係啲 traders 啊，係即係可能你哋嘅專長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即係我哋個群組就希望唔係淨係賣廣告啦。係如果唔係，我哋嘅群組係資訊分享嘅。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人出嚟求教，或者你真係又要幫手嘅係啦，嗯咁你都可以留下名。冇錯咁希望都可以互相幫到對方啦。唔好冇錯淨係賣廣告啦，係啦。冇錯。咁仲有咩啊？DIY 仲有啲咩啊？我我之前我定係整個 fans 啊。哦你個 fans 點啊點啊點啊！之前我個 fans 係有棵嗰啲 vine 咧，嗰啲躝藤咧，係就躝住嗰個 fans 嘅。嗯咁我嗰日見佢咁 Q 多錯，我就清晒佢啦。嗯點知鋸咗之後咧，原來我個 fans 係揈下揈哦，下，因為就冇咗個躝就因為係啦因為啲躝藤個躝幫你藤 hold 躝住咗住咗，係係啦，跟住發覺原來後邊有幾碌咧係定屌揈咁樣，係變咗成件事就有大風吹咧，佢又會揈嘅喎。係咁你知 fans 呢啲喺澳洲整係好貴噶嘛？係你一係換就換成排，嗯仲有隔離屋 share，隔離屋唔 share，咁你就硬食。係，嗯即係你唔會換一個係啦 section 嘅亦都唔會換一個 section 嘅。嗯咁我見佢其實係有冇爛喺個底嗰度，喺個地下嗰度有少少鬆嘅。咁我有上網睇過嘅，跟住又係賓寧有幾個嗰啲 product 就係鐵一個 U 型嘅鐵，就係扣翻落去現有嗰個碌柱，然之後再揼落去，再揼翻深啲，跟住再轉翻啲螺絲係，hold 翻孖翻住下邊嘅。係嗯咁嗰個就係好平嘅啫喎，每一個好似30蚊到，嗯但係要自己揼啦。係咁但係我就買咗兩個就60蚊，跟住我自己嘅勞力去揼翻入去，係啊咁成個 fans 結果就好穩啦，好穩啦。啦，咁但係如果你諗下，你揾人去出嚟整，哇嗰哦唔得啦度最少三千蚊，係啊係三四千蚊去換翻去，係啊，所以如果整 fans 嘅朋友咧，唔好揾我。你有 WhatsApp 嗰陣就你就可以話，係啦就可以幫你解決呢個問題，係幾好啊！係我有 WhatsApp 我有群組 call out fee 啊，我幫你 access 咗先睇下可唔可以做。 WhatsApp 群組就可以揾到呢啲嘢，係漏水啊，擒天台啊，又可以揾到。係啊千祈唔好揾我清吉下揾佢啦嚇，佢勁啊，琴嘢。嗰啲膠啊，幫你黐啊活，屎蝦嗰度有。係唔係？我可以幫你撳住，我可以幫你撳住先，係啦，咁你可以打電話。係啦，等你可以打電話，係幫到手嘅我哋。係都有高 outfit 啊，大佬，兩隻手㗎，唔係一隻手㗎，係啊，係仲有咩啊？仲有啲咩啊？DIY 都係咁上下啦，即係喺度都係要提多大家一次啦。即係總之屋企嘅電、屋企嘅煤，即係 gas 同埋electricity，千祈唔好自己搞，嗯一定要有專業人士。即係可能你整下啲門膠啊，係啊，批下灰啊，係咯，自己搞完全冇問題嘅。嗯係接觸到電同埋煤真係唔可以自己搞啊！係，係啊，呢個係一個一定要嘅 advice 啊！嗯，
點啊有冇嘢補充？有冇嘢補充？哇！已經出到佢講有冇嘢補充，我睇唔到個時間。差不多噶啦，係差不多噶啦。咁啊，今集都係咁樣啦，咁上下啦。我哋再一次多謝 Oscar 上嚟我哋節目 Thank you, 啦， thank 一連4集喎上嚟，係啊。咁啊，有時間再講啦。拜。拜。